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。又想同大家分享一本電子書，咁就叫做彈性習慣，英文叫做 Elastic Habits。咁我咁啱就睇咗中文嘅版本，咁就覺得佢講嘅嘢，我諗同而家都幾貼題嘅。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而家係一定喺呢個時代世道啊，嗰樣嘢我哋一定要be adaptive 啦，即係嗰種柔軟度，佢係個 author 係用一個比喻，就係話一隻雀仔嘅柔軟度咁樣。咁我哋會比我哋可能爸爸媽媽嗰一代係再辛苦啲，因為上一代係可以用一個 formula 去 survive 咁多年咁多代啦。咁但係我哋不能再用同一個 formula 去 survive 噶啦嘛。咁我哋要出其不意啊，或者去adapt to 一啲唔同嘅一啲變化，去喺呢個時代嘅舞台度再 survive 啊，去build 我哋個 family 或者我哋嘅心態啊嗰樣嘢。咁點解我去睇呢本書就係第一樣嘢啦，彈性習慣，我覺得呢個 title 有啲吸引喎。咁我就未知道個作者即係阿 Stephen Guise 其實都咁出名嘅。咁佢亦都講咗本書，其實係會幫助你去釋放一啲壓力啦。譬如話即係其實我哋唔使成日同隔離嗰個同學啊，或者隔離嘅同事去比，因為大家嗰個目標係未必係一樣啦。咁我諗呢樣嘢可能開放或者開啟咗喺我腦部一啲嘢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覺得我哋大家好，即係我可能同你哋唔同啊，或者你同我有唔同嘅想法嘅時候，咁大家點樣共融喺呢個社會度做出一啲成績咧？咁樣，咁本書應該都會可以幫助你哋去克服一啲拖延症啦，因為阿 Stephen 都有大家 share 咗點樣去克服呢一啲困難，就係話我哋要將譬如我哋唔可以一步登天嘅，即係譬如我聽日就成名咩咁樣。咁譬如話呢個唔係真實嘅，呢個純粹係very hypothetical，所以可能我聽日想跳舞做 show 咁樣，咁起碼我都要知道啲舞步點樣跳啊嗰樣嘢。咁我諗點樣去每日去鼓勵自己去練一啲舞蹈啊，去到一個位我係知道自己可以好 confident 咁樣跳出嚟，或者唱一首歌啊，彈一個琴啊咁樣，就需要每日咁樣去鍛鍊咯。咁佢呢個練習同即係我之前都分享過，就係話我哋每日做少少，我哋每日做少少，就唔係話我一日要哎呀我跳十幾廿步，我要彈十幾隻歌，我要唱十幾隻歌咁樣，咁就唔係咁樣，咁樣個困難度係令到自己係會輸，咁就可能我哋去試啦，可能我哋試一兩首歌，跳一兩個舞步，咁從而當然啦。一定係會跳錯，咁大家一定要 factor 呢樣嘢，即係唔好話，哎呀跳錯，我好抌心，我好失望，我唔跳啦咁樣，咁就唔好咁樣咯。因為我覺得喺而家呢個時間啦，咁希望大家工作上唔係太 stressful 啦。咁如果好 stressful，更加要需要一啲運動啊、跳舞啊，去釋放大家嗰種憂慮啊、嗰種擔心。咁當然啦，你哋係 openly freely 去揾大家嘅興趣啦。咁但係我哋要慢慢調劑大家去欣賞呢一個hobby 咯。即係譬如話我跳舞嘅，我係打波嘅，我打 tennis 嘅。咁我起步都要我打到嗰個球，接到嗰個球。再中階可能係可以開到波咁樣，for 網球嚟講，咁我哋要漸變，我哋要即係有一個好理性嘅一個目標去做到呢樣嘢咯。咁呢本書係可以唔係叫做好填鴨式去做呢樣嘢，但係佢俾空間你可能。我今日做到，我聽日未必做到。我再後日，我可唔可以做得返呢個成績咧？定係我又會落後咧？咁但係落後其實係一定會喎，因為可能嗰日天氣唔好啊，可能嗰日你心情又唔好啊。咁我哋要 factor in 呢樣嘢，就唔好去灰心咁樣。咁但係個作者都有講嘅，即係最緊要我哋係有一個遠大嘅目標啦，跟住再有一啲近距離嘅小目標俾自己去achieve 啦。咁 at least 有個 small wins，咁可以氹自己繼續落去。咁再講下，咁其實佢哋都有我諗 Stephen 喺呢一個位咧就有
set 咗3個層次嘅目標啦。咁一個係迷你，一個係進階，一個係精英啦。咁點樣分呢幾級咧？迷你可能我之前可能有分享過話大家去寫一啲daily 嘅 monologue，類似係 diary，即係自己做嗰啲咩思維係一啲咩嘅。咁我可能平時係寫完就算啦，寫完即係我今日 fulfill 咗啦，今日做完啦。咁呢個就係迷你版。咁但係喺Stephen 嘅進階或者精英版咧，佢進階咧可能會寫一版。咁我真係寫一行嘅啫，即係我迷你版。咁但係佢進階完精英咧，精英嘅級數係點講咧？就係精英可能你會複合喎，你會我聽日再睇翻前日嘅嘢，我聽日睇翻上個禮拜嘅嘢，去睇下自己有冇 achieve 到呢樣嘢，或者我想睇一睇前日嘅自己寫咗啲咩咁樣，佢會複合去 review，跟住再思維過。咁呢個 process 係令人讚歎，我未 achieve 到呢樣嘢，但係呢樣嘢係Stephen 喺呢本書，我覺得最叫做精警嘅一個分享啦。咁佢中間都有bring in 一啲孫子兵法嘅，咁我真係好中意呢樣嘢。咁可以感覺到其實Stephen 或者佢嗰個 translator 佢哋有個共融去分享其他唔同嘅策略，唔係單一係一個外國人嘅思想咯，佢都會融合唔同嘅strategy 唔同嘅 culture 去令到你可以 survive 到或者 successfully 去做到呢一個彈性嘅習慣。我哋係要逐漸咁加入去so that你係唔感覺到佢係其實加咗一樣嘢，即係譬如話我每日朝頭早我要健康嘅，咁我可能要蒸煮隻蛋，我要有菜有啲protein各樣嘢嘅 substance 咁可能再加杯咖啡咁樣。咁但係我唔健康版或者之前嗰版咧，就可能係一杯咖啡就算啦，我唔食嘢啦咁樣啦，因為覺得好麻煩要洗碗要處理嗰樣嘢，要嘥時間咁樣。咁但係我諗久而久之，如果你將呢樣嘢攝入去你嘅習慣入邊，咁你就唔會覺得係一個太大一個 trouble，或者去嘥咁多 effort 去做，你會好自動，可能係一個body 入邊個 genes 佢已經係可以做到。咁我希望睇完呢本書係可以有一個 positive 嘅一個帶動啦，即係未必話我一定會完成下一步我想做啲咩嘅，即係譬如話英英讀書會我要做到幾多個 subscriber，咁呢啲係好難去追求嘅一樣嘢，但係我 at least 我會喺呢個 moment 我做到嘅話，我可以 keep 住每一個禮拜係做一個 broadcast 咁樣，咁從而係可以分享到喺空氣入邊分享到一啲好正能量俾大家。咁呢個係暫時呢個英英讀書會嘅一個目標咯。咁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支持，多謝。